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開箱下，係啦呢度啦。咁呢度其實今次咧就比較少嘅啦，就大概係5樣嘢咁啦。咁但係咧都非常之期待咁同大家開箱，因為咧有一啲咧係日本嘅，可能係一個唇同埋面嘅可以兩用嘅一啲啦。咁然後咧仲有啲係胭脂啊或者係遮瑕嗰啲咁樣，可以都大家一齊去睇下嘅。咁然後咧仲有一支係防曬，冇錯。咁我哋就嚟睇咗我哋今日嘅呢一支防曬先啦。咁呢一支咧佢就係朝鮮美人嘅呢一支嘅防曬嚟嘅。咁我嗰日咧係喺莎莎嗰度咁啱佢有特價啦，咁所以咧就去嘗試下。咁都有聽講過呢個牌子係非常之唔錯嘅，而且都好出名啦。咁所以就睇下佢咁啱有特價嘅情況下就買咗翻嚟試下嘅。咁呢一支佢就高咁樣嘅，佢嘅大細就咁我哋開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有一個嘅，咁我哋開咗佢之後啦，咁我哋就擠落去隻手度試下。咁咧佢顏色方面咧就係冇顏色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咧我哋捽開咗佢之後咧，睇下佢嘅感覺會係如何。咁我哋捽完之後啦，其實都可以見到佢都非常之水潤啦，而且都係好滑，好快就已經可以索晒㗎啦。咁味道方面嘅話咧，係有少少好微好微嘅一啲酒精感喺入邊嘅。咁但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佢都有微嘅少少粒嘅嗰種感覺，但係嗰種粒咧係可接受嘅範圍嘅。咁如果話佢所有嘅防曬功能入邊咧，佢就係 SPF 50加啦，PA 係4個加嘅，冇錯。咁佢成個嘅效果嘅話咧，覺得佢就係一個好普通嘅一支防曬，不過不失啦。咁但係更加多嘅話咧，可能都係要去試多啲先至知道。咁佢都係50g嘅，我冇記錯買翻嚟嘅時候咧，佢好似係100蚊左右，係咯。咁所以呢一支都算係一個比較平價嘅防曬啦。咁而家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咁啱可能要湊單啊咁樣嗰啲，跟住咧就買佢翻嚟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去下一項。咁下一個嘅話咧，我哋就會係用呢個啦。咁呢個咧係我朋友喺日本嘅時候買俾我嘅。咁佢就係可以lips 啦同埋 cheek 都得嘅。佢係叫做 NYUU 呢個牌子啦。咁我都係未用過，而且我都係未聽過。佢係作為一個手信咁樣送俾我啦。咁所以都好期待佢到底係一個如何，係啦，佢係一個點樣嘅嘢。過之後啦，其實佢係可以做一個類似掛喺袋上邊一個小吊飾咁樣，係一個唔錯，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，係啦。咦，係點開嘅咧？開嘅話咧，佢呢度咧就亦會有一粒滴啦。咁我哋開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有塊鏡同埋有一個咁樣嘅顏色嘅。咁佢呢隻咧係01號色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都可以試俾大家睇下。咁佢呢個咧係一個膏體狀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抹喺隻手度睇下啦。啱啱就咁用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嘅顏色咧都唔會話係特別深啊，或者特別淺啊咁樣啦。佢反而咧就係淡淡地咁，好似一個士多啤梨色咁。唔知鏡頭前面睇唔睇到？係啦。咁其實佢呢個咁樣嘅顏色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係喺 lips 啦，同埋喺個顴骨位都係唔錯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咁由於啦，啱啱咧我突然間先醒起，我冇拎塊鏡過嚟，咁所以咧係啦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呢一塊鏡啦？就係之前開箱花知曉嘅時候咧，佢送嘅嗰一塊鏡嘅。咁咧我係依然仲喺呢度嘅，咁我哋就攞呢一塊鏡嚟做一個試驗，然之後就睇下佢到底係點樣嘅。咁我哋就依然係用呢個啦，咁我哋就上咗塊面先，因為佢話嘴都可以嘅，咁我哋就一步一步嚟上咗塊面，跟住再上個嘴咁樣。而都可以講下啦，我對於呢個胭脂膏其實一向佢嘅嗰啲睇法，其實我係唔係好話特別識用佢係點樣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次試完之後咧，其實佢嘅顏色咧真係非常之好啦，而且就咁拍上去嘅時候，佢都唔會好似話係馬騮屎忽咁啦。咁大家都可以睇下，係啦。咁佢呢個唔係馬騮屎忽咁嘅程度下咧，其實我覺得
就咁肉眼睇啦，係幾明顯嘅。咁我係左邊呢邊咧係有搽到啦，而我右邊呢邊咧係冇搽。咁其實個分別都唔係話特別明顯啦，咁樣嗰啲其實都唔錯嘅。咁我今日咧我淨係搽咗啲嘅 cushion 啦，同埋搽咗少少油色嘅嗰啲潤唇膏喺個嘴度咁樣嘅啫。咁所以咧佢所有嘅實測應該都係非常之明顯嘅，咁樣可以睇到個變化喺邊嘅。咁然後我哋就再搽埋落個嘴度睇下佢嘅狀態會係點咯。咁咧我啱啱搽咗落個嘴度之後咧，可以俾大家睇一睇，係啦。咁咧其實我個人覺得咧，佢對於我嚟講咧，搽喺塊面度嘅話咧，係會搽得好睇過喺個嘴度嘅，因為個嘴嘅話我會覺得佢比較粉啲，同埋好似好病嘅感覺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個人就覺得如果我之後用嘅話咧，我都淨係會搽喺胭脂嘅呢個位嗰度啫。就卸咗佢先，然後咧我哋卸咗個嘴同埋卸咗隻手先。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試下另外一個啦。咁嗰個佢都係胭脂液嚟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呢一個蠟筆小新聯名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搞掂咗咧。啱啱卸咗嘴啦，同埋卸咗隻手啦。胭脂嘅話咧，我係嗰陣時好似喺邊度買嘅咧，我都唔係太記得我喺邊度買㗎啦。但係咧，我記得我係喺香港買嘅。嗰陣時係因為有個朋友啦，佢咁啱生日，然後咧就諗住佢又中意蠟筆小新，咁就是但買個蠟筆小新嘅俾佢啦。結果咧就發現咧，原來咧佢已經有啦，咁所以咧佢就話咧俾我都試下，因為佢話佢用過呢一隻咧都係個唔錯嘅，係。咁然後好似擦爛咗佢，但係唔緊要啦，因為我唔係蠟筆小新嘅 fans 嚟。哦，好。咁佢開咗之後咧，其實都好 fans 啦。雖然佢熒光綠色，跟住有嗰個應該係呢個咩恐龍唔知咩脆脆餅乾，係好似冇記錯係蠟筆小新好中意食嘅嗰個餅嚟嘅，嗰個 character 啦，係啦。咁佢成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咁咧佢外形係咁嘅，然後我哋就可以開嚟睇下到底佢係點樣啦。OK，咁佢開咗之後咧，佢就係一個子彈頭咁嘅東西啦。然後佢入邊咧就係裝啲 liquid 咁樣嗰啲嘅。咁咧都可以，唔知見唔見到啦？大家係啦。佢咧嗰度其實佢係有一個類似漏斗形嘅東西咁樣咧，佢就會當你倒即係咁樣調轉嘅話咧，嗰啲液嘅話就會慢慢咁樣入到去嗰粒海綿頭嗰度㗎啦，冇錯。咁就佢就會變咗咁樣濕濕潤潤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印落去隻手度睇下佢係點樣先。咁我哋啱啱印咗落隻手度嗰度啦，咁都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嘅顏色咧會比起啱啱我哋試嘅嗰隻高糖，即係呢一隻嘅話咧，佢嘅顏色係明顯都會深好多啦，同埋顯色好多嘅。咁當然有可能係我未捽開嘅原因啦，我哋就可以試下捽開佢先。咁當我哋捽開咗之後，其實佢都好快就可以捽得勻啦。然後咧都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咧係都幾唔錯嘅，而且佢顏色唔係話特別深啦，或者係特別紅啊咁樣嗰啲，係啦。佢嘅感覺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有少少似係豆沙色，係啦。咁呢個豆沙色咧，我覺得如果係搽喺面嗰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咁我哋啱啱講咗個話，呢個咧呢邊左邊嘅面咧，我哋搽咗呢一隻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轉頭右邊面嘅話咧，就試下呢一隻，睇下佢哋兩個嘅分別會係喺邊。篤2下、3下，係啦，喺塊面度，咁然後就慢慢捽佢。不過我都唔係太肯定，因為其實我係真係第一次用類似嘅一啲 product。好，咁啱啱咧好似有少少災難啊，因為我好似唔小心變得太多嘅嗰啲喺邊邊嗰度啦，而且咧唔知鏡頭嗰度會見到係點啦。我喺我嘅肉眼嗰度見嘅話咧，其實呢邊咧係會比較深色啲，呢邊嘅話會比較自然啲。咁我個人嘅話咧，其實係都比較中意啲自然少少嘅款啦。咁可能呢一隻嘅話咧，之後要落得多啲啲，同埋咧就可能就要再可能壓多少少嘅蜜粉啊咁樣嗰啲上去嘅話咧，就會好少少，係啦。咁我啱啱好啦，呢度都有係啦。啱啱我哋
前幾集開箱過嘅呢個花之曉嘅粉餅。咁我原本諗住攞佢咧係嚟做一個另外一個粉撲嘅開箱。咁既然我有嘅情況下，咁我由啲開箱嘅粉撲未拍，冇錯，佢對大家要排緊隊嘅，唔係喎。我哋就攞呢個撲撲印住先啦。好，慢慢咁拍，睇下佢會唔會好少少。係啦，咁與此同時咧，其實我上一次開箱之後咧，我唔記得咗邊個紙，但係我都已經開始有用佢啦。咦？咁咧，啱啱我哋拍咗左邊同埋右邊之後咧，就咁樣喺塊鏡嗰度望嘅話咧，我覺得係會好睇過你冇拍。係啦，你拍咗之後咧，佢會壓咗一層嗰啲靈感啦。咁當然咧，其實以平日化妝嚟講咧，肯定會係需要用一個嘅粉餅或者蜜粉嘅去印一印佢嘅。但係啱啱我哋試嘅時候啦，我哋冇做到，因為就係想俾大家睇下佢最真實嘅樣係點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左邊嘅呢一款咧係會好啲嘅，比起就咁樣啱啱嘅呢一支係啦，綠色嘅呢一支。係啦，綠色呢支咧係會需要再後期加工啊咁樣嗰啲佢少少咧，先至會更加好。咁我哋就再去下一樣。咁下一樣嘅話咧，佢都係一個咁呢一支嘅話咧就係韓國㗎啦。咁啱啱嘅第一個係日本㗎啦，咁第二個應該係台灣或者大陸，我唔肯定啦。冇認真咁樣睇到佢嘅原產地嗰啲喺邊度。好，咁咧佢開咗之後咧，佢呢隻顏色咧係 PK04啦。咁呢個牌子咧，其實都有用過佢嘅眉粉嘅，我係有，係啦。咁佢呢一隻色嘅話咧，都係比較啲淺淺地嘅一啲顏色咁樣啦。咁我哋都可以嚟試下。咁我哋就咁樣捽，睇落隻手度嘅話，其實佢都係偏粉粉地、比較淺色嘅一種顏色嚟。咁我哋就慢慢咁樣捽落去，係啦。哦，非常之唔錯啊！咁因為其實我個人嘅話咧，唔係好中意用啲比較顯色嘅一啲胭脂嘅。咁我就會覺得咧，好似唔係幾好啦。咁但係咧，佢與此同時好似有一個問題，就係佢應該有微嘅閃粉喺入邊。因為咧，啱啱我哋搽咗啦，呢邊咧就係啱啱我哋用嘅嗰個綠色個字啦。然後咧，呢一邊咧就係我啱啱搽喺隻手度嘅。咁其實搽喺隻手度嘅時候，佢顏色唔係好靚嘅啫，都唔係話好勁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喺肉眼睇嘅話咧，佢係有少少似好淡嘅粉紅色，再加少少梅色喺入邊，然後再加有少少嘅閃粉喺入邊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卸咗可能呢邊先，因為我覺得呢邊佢嘅顏色就真係麻麻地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呢一邊嘅卸咗佢先。其實咧都可以見到我嘅皮膚，因為近排咧就真係生好多粒粒咁，但係好在嘅係咧一啲嘅咩，你就可以攞個掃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啱啱呢度咧係我之後轉頭拍完呢個開箱片之後咧，要試嘅啲掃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冇攞其他嘢出嚟，但係我而家手頭上冇掃嘅原因，所以我哋就時間過先啦。呢個啦，咁然後咧就轉頭我哋就再扮我哋冇開箱過，係啦。咁我哋就而家試開箱。咁呢個係冇印嘅蜜粉掃，係啦 powder brush。咁呢個咧就30蚊，定至40蚊差唔多啦。反正呢個都唔錯，都幾低嘅價錢。咁係咁樣嘅，唔緊要，我哋可以扮冇事發生嘅轉頭。咁我哋開咗之後咧，雖然佢正常應該唔係咁啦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冇事係咪啊？但冇事啦，即刻卸完之後就應該 OK 㗎。咁我哋就攞呢個掃啦，慢慢咁樣印。咁其實可以見到無印佢呢個掃咧，佢啱啱找粉嘅能力啦都唔錯嘅。咁我哋燉走咗啲之後咧，我哋就揩喺塊面度睇下。咁啱啱揩完之後啦，其實佢嘅顏色咧都係好穩定，而且咧佢都唔會話特別食粉嘅無印嘅呢一支嘅話。咁其實無印呢支掃嘅話咧，一向都有好多人都話非常之好用㗎啦。咁但係詳細的話咧，可能就去翻我嘅下一條開箱片。咁我哋就而家扮冇事發生咁樣放翻入去。咁轉頭咧，我哋下一期咧應該係啦開。咁我哋咧開完去完呢一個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再去我哋今日嘅最後一個 item 啦，呢一條片嘅。咁就係呢一個，佢係 The Sims 嘅遮瑕02號嚟嘅，呢一隻係啦。咁其實呢一隻咧，我點解會話想試咧？其實嗰陣時係因為我一直都係用開日本 B 嘅嗰隻兩隻色，一個三文魚，跟住另外一隻咧係白色嘅嗰隻，即係膚色款啦嘅嗰隻遮瑕嘅。咁但係咧喺嗰陣時咧，我想買多款嘅時候喺香港買咧，發現好貴。我喺Cosmo 嗰度買嘅話咧，差唔多成400幾蚊啦，松本清又係啦。
咁然後咧，我就覺得佢嘅價錢，如果我喺香港買，我相信我應該會買到啲其他更加好嘅，即係喺嗰個價錢入邊。咁我就開始揾一啲比較平少少嘅啦。咁就見到咧呢一個咧都近排頗多人推介，咁我哋就可以試下。呢隻嘅話咧，佢係有3隻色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係三文魚啦，然後呢個膚色啦，然後呢一個咧應該就係比較啲深色嘅啡啡地色嘅，但係我習慣嘅話真係用開呢2隻色嘅啫。咁然後呢一隻嘅話可能係啲暗瘡或者疤痕，或者係可能加佢嘅嗰啲 shape 嗰啲，我都唔係太肯定，因為我習慣就真係我遮瑕膏永遠就係得2隻色嘅啫，膚色同埋三文魚色係啦，呢2隻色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試咗膚色呢隻啦，而就放咗一隻手。咁其實咧，佢都幾易推嘅，係啦，佢推得都幾快嘅，而且話特別厚重啦。佢都係啲比較薄薄地嘅，因為咧就咁喺隻手嗰度 show 出嚟嘅話咧，或者係揩喺隻手度，然之後慢慢推嘅話咧，其實都幾快同埋幾 smooth 嘅。咁我哋仲有呢一隻色啦。啊，係啦，咁呢隻應該就係陰面嘅。咁但係雖然佢係咁啦，但係其實佢都唔會話特別嘅濃啦，隻色係啦，即係佢都唔會話特別完全係一放落去就見到成劈喺度啦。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個唔錯嘅。咁我哋都可以上面嗰度睇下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都係試。今次我哋試一試呢一隻嘅膚色呢隻啦。咁膚色嘅呢隻就可能搽一搽喺邊？搽喺我鼻翼啊，鼻翼呢邊咯，鼻翼係啦，鼻翼呢一度。因為咧，我呢度成日都會有好多紅嘅喺嗰度嘅。咁通常我就會攞膚色再加三文魚色嘅，咁就係膚色打底，然後三文魚色咧再去潤一潤色咁樣。咁因為我都係冇數嘅原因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用手去代一代睇，應該得吧？係啦，我哋慢慢捽啦。但我就係而家有啲驚係我染得太多，所以好咁咧，啱啱咧就染咗一啲嘅喺我塊面嘅呢一個位啦。咁其實咧近睇同遠睇咧都 OK 嘅。咁然後我哋而家就再加少少嘅一個三文魚色嘅去補翻啲顏色落去啦。補完之後，我哋就再攞少少嘅粉餅啦，壓一壓翻。咁其實咧，我啱啱咧，即係就咁睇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唔使話特別壓一壓翻佢，但係都係嗰句咯，壓一壓佢會更加符合平日化妝之後你會見到嘅一個感覺，係啦。咁咧，佢就會都唔錯嘅個算感覺，係啦。都唔會話見到我呢度有劈紅啦，咁因為咧我應該係啱啱打得太勁啦，即係壓嗰啲嘅粉餅嘅原因，咁所以咧佢都幾白下嘅。我而家鼻翼嘅一忽咁咧，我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嘅初嘗試啦，係啦，呢一個牌子嘅遮瑕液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之後就再可以睇下啲嘅片啦，會唔會講得更加多佢，或者係我用得多佢之後嘅一個心得係點啊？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